咁啊，我喵喵街㗎啦，我喵喵同我啲花係咪好靚啊？嚇！哎呀，喵喵唔中意啊，佢唔中意，佢唔影啊！咁啊啲花啦，咁啊同埋因為搞到嗱呢啲係咪好靚啊？呢啲阿茲沙啊，係咪開到好靚啊？嚇！呢啲全部都係自己種㗎。因為佢呢度百合啊，靚唔靚啊？真係啊，剪到幾大棵。係啦，人啦，每個人都要有個心情去欣賞呢啲嘢啦。雖然呢啲嘢唔係話好值錢，但係都係一啖心機。用自己嘅心機啦，自己嘅精神努力啦，咁先可以整得咁靚啊！靚唔靚啊？自己種㗎，呢個係收成啊！啲阿茲沙啦，真係啲都種到好靚啦。好啦，唔好拍得咁長啊，因為長得滯咧，佢又好難剪視頻。好啦，多謝。